Warrington 最近市中心嘅新盤3房獨立屋係呢2間啊，做緊減價，而家只係賣35萬磅，即刻去睇下。出面勁多人睇緊樓啊！今日係禮拜4嚟嘅，出面排晒隊睇樓啊，等多1、2日都冇啊！先入嚟廚房飯廳，Countryside最緊要係咩啊？2隻大天窗，4塊大玻璃，出邊嘅花園夠平夠大，夠你點玩都得。U 字型嘅廚房，歷久常新嘅顏色，木色嘅台面，再加兜嘅櫥櫃，所有電器我哋成日不動產全部包晒，洗碗碟機、雪櫃、焗爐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，仲有洗衣機都喺度嘅，全部有晒。跟住再過嚟呢一隻積最緊要係咩啊？除咗有個洗手間之外，仲有對門係通到出去個車房嘅。到時你中意將個車房攞嚟改造專門又得，攞嚟改造 office 又得，得咗。再過翻嚟客廳，客廳正啦，因為最重要係有個 bay window 嘅。而家係晏晝12點鐘，見面到啲陽光射晒入屋啊！呢啲就係向南嘅好處啦。即刻上嚟睇埋3間睡房先。呢間主人套房都係向南嘅，陽光入晒屋。呢邊擺雙人床，呢邊擺衣櫃，跟住仲有個套廁。然後第3間睡房喺呢度 ，size 理想啊，唔會話擺單人床，擺到雙人床。呢個位仲擺到衣櫃添，掂晒。第2間睡房同樣都係向南嘅，陽光射晒入屋。真係唔錯，3間 size 都好大。Family bathroom 有浴缸，亦都有企缸。呢隻積原價賣緊40.5萬，而家發展商要錢唔要貨，即時減到35萬磅，全部嘢你見到嘅包晒，即刻揾我，拜拜。